喺香港咧賣嘅 Toyota 行貨 SUV 咧，其實只係得 RAV4 同埋 CHR 兩種啦，但係兩部車型咧已經足以賣到爆啊！但係其實呢個牌子咧近年咧係推出咗好多嘅 SUV 啦，咩形式都有，但係香港咧就冇嚟到嘅。咁有咩辦法用最快嘅方法去擁有呢啲車咧？唯有靠水貨啦！我哋今日介紹嘅 Race 咧就係我哋駕齡測試嘅第一部水貨車。睇個 size 已經知道啦 ，Race 咧係一部小型 SUV 啦，全長咧都唔夠4米，比起 CHR 咧仲要短390mm 啦。咁佢有另一個姊妹車嘅，佢另一個姊妹車咧就係大發嘅 Rocky。咁同樣咧都係喺日本嘅知荷廠房度生產啦。佢用嘅底盤咧就係 DNGA 底盤啦，聽個名已經知啦，其實即係 TNGA 嘅近親咯。我上年去日本嘅時咧，發現呢部車咧通街都係，證明呢部車咧相當之受歡迎。咁無他嘅，你就咁睇個樣咧，其實咧已經好似一部 Q 版嘅 RAV4 咁啦，又有 Two Tone 嘅顏色啦。再加上我哋今日測試呢部車咧，亦都加裝咗呢個原廠嘅 Modelisa 嘅 Elegant i-Style 嘅包圍啦，令到呢個車咧，喂多咗好多賣相嘅加分咯。坐入 Race 嘅車廂咧，咁出奇地咧，又冇乜好大陣嘅塑膠味啦，而設備上咧真係幾齊嘅。首先咧，最吸引到我嘅咧，佢係一個全 digital 嘅標板啦，仲可以有4種模式嘅切換啦。其中有一個咧打橫嘅轉數錶咧，我覺得好正啦。咁中間咧就係一份大 mon 啦，咁佢對應咗好多車身嘅操控啦，亦都包埋呢個 Apple CarPlay 啦。而佢嘅車身個泊車鏡頭咧，除咗前後之外咧，仲有360同埋左右。咁你睇到咧，日本人咧喺呢方面咧真係幾細心。咁仲有啲咩咧？杯架啦，側邊嘅櫃桶啦，你見到波箱槽側邊咧，亦都有一個紅色嘅兜，俾我嚟放啲雜物嘅。整體嚟講咧，我覺得係 OK。咁座椅當然係手動啦，亦都冇真皮嘅。至於尾箱方面咧，唔使置啦，當然唔會有電動啦。打開之後咧，佢嘅尾箱容量咧係369公升啦，後座一樣可以作6/4嘅分割啦。咁日本人做車梗係啲窩心嘅地方㗎啦。呢塊層板咧可以作2段式嘅調校嘅，你可以將佢攝高攝低，令你咧擺嘢咧靈活咗好多嘅。此外咧，你留心下佢嘅士啤胎位咧，哇，好深㗎，裝個人落去都得啊！Race 係一部5門車嚟㗎嘛，當然要顧及實用性啦。睇下個後排闊唔闊先。喂，呢度做咩啊？喂，試後排梗係2個人試㗎啦，啲讀者中意睇啊嘛。你睇我對啲讀者幾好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like 我哋嘅 Facebook 同 IG 啊。上車啦，咁多嘢講，幫幫手啊！點啊？呢架車嘅後排覺得點啊？咦，佢咁細嘅 size 咧，出奇地闊落咯。你睇下我頭頂位，你睇下我個腳位，簡直係 C7房車嘅後排嚟嘅喎。我覺得就個頭頂都 OK 嘅 ，legroom 係 OK 嘅。咁再加上咧，其實呢架車咧個軸距咧有成2米半，咁唔會話太過窄嘅。嗱，你褪埋個頭枕上去，你試下再坐下。不過我覺得嗰個坐姿咧就稍為直咗少少，咁細車一般有呢個問題㗎啦。幸好咧，佢個中控台個傳動軸位咧唔係話太高，坐中間嘅乘客咧就唔算太辛苦嘅。又俾你揸先，覺得點啊？坐上嚟第一個感覺咧，個冷氣好夠勁啊！啲風好犀利喎，而家係咪教到最大啫嘛？不過佢係得單區咯，唔係雙區咯。不過細部車又冇乜所謂嘅。唉，你聽唔聽到佢鬧我？呢部車已經原裝有晒啲安全系統。切線提示啦，佢會扯翻你入嚟啦。如果你搭線嘅話，防撞預警啦。仲有追撞警示啦，咁呢啲香港行貨版嘅平車咧唔會有。咁呢部車仔咧用個引擎咧都係引擎仔嚟嘅啫，咁就係1公升直3 turbo 引擎啦。嗱，又鬧我啦。咁個馬力咧唔係好多，98匹，扭力140 Nm。但係頭先
輕輕地一起步揸呢一轉咧，已經覺得佢呢副計其實幾爽嘅喎。廠方咧就聲稱咧，依副計咧雖然係三缸機器啦，但係佢嘅因為有 turbo 嘅關係啦，佢嘅動力表現咧媲美 1.5 NA。嗱，我而家大腳踩佢嘅時候，篤佢嘅時候咧，個引擎咧聽到即係佢會叫嘅，即係有啲引擎嘅音噪嘅。咁但係佢咧唔係淨係得把聲，佢都會喐嘅，好爽咯！即係個低扭，你如果唔好過3000轉啦，2000轉嘅時候，佢嗰啖力係幾好嘅，一啲唔似一公升計咯。但個尾段啊，好似爭啲啦。係啦，一過咗3000咧就維持喺你頭先剛才2000轉嘅水平啦。放緩咁好正常嘅，不過我幾欣賞呢副三缸機器啦，即係三缸機器嗰啲爆震嘅表現就冇辦法解決㗎啦。但係佢只係喺 N 字窗入邊震啦，呢啲震動咧傳咗入車廂，我覺得幾好。唉，到我啦！呢個標板咧真係好鬼死靚咯。日本車仔嚟嘅係，同埋佢嗰個中間嗰個屏幕真係好夠大咯，又有 Apple CarPlay， 都唔使擔心冇收音機啦。以前啲人成日驚啲日本原裝機頭就聽唔到收音機，而家聽唔到嘅，依家都係。而家都唔使啦，有 Apple CarPlay 聽歌啦。咁啊係。頭先你講咗 engine 嘅表現啦，你知唔知呢架車用咩波箱啊？ CVT？ 冇錯啦，佢多咗個 D 字喺前面嘅，叫 DCVT 波箱啦。其實個結構咧就係同而家香港行貨用緊嘅 RAV4 一樣啦。佢係建基於 CVT 嘅波箱，但係喺個起步嗰度咧多咗個齒輪。咁廠方講咧佢會令到佢嘅起步積極咗啦。同埋你慢速行車時，比有咧嗰個反應咧會明快咗好多嘅。咁你頭先都試過啦，呢樣嘢咧喺呢個車度咧係真係反映到出嚟。1公升 engine 就固然慳油啦，廠方聲稱咧就 WLTP 嘅好準嘅模式咧就係 18.6 km/L 啦。咁你除翻9毫零子啦，都抵啊！呢個係好準嘅數據嚟㗎。咁況且1公升可以有幾大食啊？咁呢個 TNGA 近親嘅 DNGA 底盤咧，我都係第一次揸嘅，揸落去嘅感覺咧良好喎。呢部唔夠4米嘅車咧，俾到我嘅感覺咧係呢個車架咧好硬淨喎，幾穩啊！幾穩喎，同埋個隔音係幾靜喎。就算咧佢用咗17寸嘅呔咧，傳入嚟嘅震動咧好低好 firm 嗰啲嘢。估唔到喎，同埋我幾欣賞佢個轉向系統咧，唔係話輕飄飄，當然佢係電帶啦，路感冇乜啦，但係你扭動嗰時，至少唔係輕飄飄咯。喂，頭先你蹬咗個幾下嗰個懸掛咧，個感覺咧都幾好喎，即係唔係好日本車嗰啲一蹬一蹬咧，成個散晒個感覺，佢蹬得嚟好實淨喎，交代得幾清晰。似係啲即係如果你黑埋眼跳落去，你問我依家係咩車，我會話係中型嘅貴價 SUV 咯。如果佢真係為咗就咗佢型仔個樣就17寸拎啦，我相信如果呢部車可能16寸會仲好揸。我覺得而家都足夠，俾我會要17寸咯。喂，呢啲車樣都好緊要噶嘛，係咪同我一樣？咁細隻揸過1寸冇所謂啦，1寸喎，4米 size。睇嚟你都幾中意架車啊！咁你知唔知依間水貨商賣呢部車幾多錢？31萬有找，30萬尾啦。咁好多人呢個時候咧就會話：哇，貴過 RAV4 喎，RAV4 大隻啲喎。咁你點睇啊？但係我覺得總有人係即係冇咁大個家庭負擔嘅時候係唔需要咁大架 SUV 嘅。即係你問我係可能有好多人都係會中意啲迷你少少、細隻少少。咁如果迷你少少，會唔會又諗 CX-5 咧？咁 CX-5 咧個後排啊、尾箱嘅實用性又唔夠佢咁好喎。咁可能呢個就相信就係吸引車主嘅地方。而以我所知咧，都幾多人問呢部車嘅。你又點睇咧？我嘅睇法咧就係如果你用理性去睇，一聽見個價錢你就走得㗎啦。但係我嘅睇法咧就係買呢啲咁嘅水貨車咧，就切忌理性分析啦。佢一定係唔抵㗎啦，你斷斤秤係唔抵㗎啦。但係佢的而且確呢個 race 咧係有佢嘅
優點喺度嘅，外形好啦，係啊水貨嘅設備的而且確係齊啦，揸起上嚟唔失禮，通街都有人望，咁呢啲呢，就係你買水貨車嘅優越啦。再者呢，你要用一個咁嘅價錢去買部水貨車呢，你掌握到你擁有到嘅呢，就係 Toyota 最新嘅技術。咁呢啲唔係話行貨冇，但係肯定唔係咁快嘅事咯。咁都係，佢到包圍都值兩三萬啊！係啊，咁呢套包圍仲要係日本原裝進口嘅喎，保證唔會鴛鴦色喎，賣點嚟㗎都係。大家又諗下啦。我幾中意。